Hello，你好嘛，我係阿貝，我咧又嚟到關西機場啦，見唔見到？咁咧今次嘅關西之旅咧好特別，因為咧主角唔係大阪，唔係京都，係大家咧通常只會逗留一日嘅奈良。咁嗰裏邊咧就想話俾大家知啦，其實奈良咧唔止淨係得鹿，仲有好多咧值得深度探索嘅文化遺跡，係好值得咧大家嚟玩幾日㗎。再加上咧而家係紅葉季，成個奈良咧係變得超級靚啦，所以如果大家 ready 睇麗景嘅話，我哋就出發啦 ，Go！琴晚因為夜機嘅關係啦，我哋就住咗喺關西機場嘅日航酒店一晚。咁依家咧，我哋就一早出發去坐巴士，直接由關西機場去奈良啦。咁去奈良嘅巴士咧，一日有6班車。咁我哋就係搭8點45分開出嘅巴士，單程票價係2400 yen。大約1個半小時就會到達 JR 奈良站噶啦。奈良之旅第一日，當然係去返一啲奈良最經典嘅行程啦。首先就係去奈良公園同鹿仔打聲招呼先。收埋先。嗰度有條好靚嘅紅葉路，我哋過咗去行先。好多紅葉啊！哇，好靚啊！哎呀，嚟到奈良咧，講一個冷知識俾大家。其實奈良咧喺大約1300年前咧，曾經係日本嘅首都嚟㗎。但因為咧當時嘅佛教寺廟勢力咧變得太強勁啦，咁皇室咧就想重新掌握翻政權喎，所以就將呢個首都遷移咗去京都啦。就係咁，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以前奈良係日本嘅首都嚟㗎？知道啊？老觀眾咧可能知道咧，以前嘅我咧係怕動物嘅成員之一。之前嚟到奈良咧，我係唔敢靠近啲鹿㗎，但依家咧已經唔係好怕啦。證明咧人生係會一直咁樣進步嘅。曾經恐懼嘅事情咧，都會隨住歲月咧而散去㗎。奈良經典行程嘅第2站東大寺。進入東大寺需要經過2對門，分別就係南大門同埋中門。不過中門咧平時咧係唔會開放，我哋要去側邊嘅位置進入。咁東大寺咧其實我已經嚟過3至4次啦，但每一次咧諗起裏邊奈良大佛嗰個宏偉咧，我就好想入去再見到佢一次啦。東大寺咧有接近1300年嘅歷史，係奈良最早期嘅大型寺院之一。亦都係目前世界最大嘅木造寺廟，因為之前經歷過火災，所以依家見到嘅大佛殿呢係喺大約300年前重建嘅。雖然重建，但一樣都係歷史悠久。奈良大佛嘅正式名稱呢係叫做盧舍那佛像，象徵光明同埋守護。整個大佛接近15米高，係屬於日本最大級別嘅青銅佛像，真係好宏偉啊！每次見到佢都覺得佢好長喎，會好想定格咁樣望住佢好耐啊！我覺得東大寺嘅御守係非常之靚，每次嚟我都忍唔住買。依家仲好潮咁樣出埋 lace 御守添啊！奈良經典行程第3站春日大社。咁雖然我哋嚟過好多次奈良啦，但其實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入嚟呢個春日大社啊。因為之前都係會被奈良公園嘅鹿啦，同埋東大寺所吸引啦，就唔夠時間入嚟呢度，所以今次係第一次。由春日大社參道進入春日大社主殿都要10至15分鐘先到，但沿途嘅環境非常舒服，兩邊都係樹林同埋石燈籠。仲成日會有鹿走出嚟陪你一齊行。
可以話咧成段路咧都係美景嚟啊！喺春日大社入口嘅附近呢，你會見到呢一座神鹿銅像。傳說話好耐之前呢，有神明騎住白鹿咧降臨奈良，所以奈良嘅鹿一直咧係被視為神嘅使者。春日大社咧建於768年，所以歷史係超過1200年啊，亦係世界文化遺產，仲同伊勢神宮、京都嘅石清水八幡宮並列為日本3大神社。俾入場費700yen就可以進入本殿內側嘅特別區域，近距離睇到春日大社嘅朱紅色本殿以及掛滿燈籠嘅古建築啊！春日大社呢度咧係日本咧擁有最多燈籠嘅神社啊，而且咧每一個嘅外貌咧都係唔同噶，所以大家有時間嘅話咧，記得逐個慢慢咁樣觀察下，好靚噶，全部都。呢度嘅燈籠好多咧都係古代嘅信徒捐獻，有啲年代咧橫跨好幾百年噶。春日大社呢度咧，每年2月同埋8月都會舉行萬燈籠祭典，到時成個神社大約3000個石燈籠同埋銅燈籠咧都會一齊點燈，氣氛咧好靚好壯觀噶。不過就算你唔係2月同埋8月過嚟，其實都可以輕輕咁樣感受到呢份壯觀噶，因為呢度有一間藤浪之屋，裏邊咧會重現翻萬燈籠祭燈籠點亮咗嘅光影效果。真係好靚，好夢幻啊！咁我哋依家咧就過去藥草山啊，之前去過咧勁靚嘅藥草山啊。咁原來咧由春日大社過去藥草山係非常之近噶，春日大社嗰度藥草山就喺上邊咋。藥草山係奈良市中心東面嘅一座小山丘，由3層山坡組成，海拔大約300-400米。因為佢冇樹林遮住啦，所以視野非常之開揚，係奈良睇日落同埋俯瞰全個城市最好嘅地方之一啊！我哋依家上山，上次嚟藥草山係幾多年啊？16定17啊？哇，總之就起碼8年以上。不知不覺，今次係我第2次上嚟，呢個行山經驗咧已經100倍上升咗啦。係，所以依家 OK 嘅，行呢一段斜路。記得之前嚟係驚豔噶，望住山下邊嘅風景，同埋記得嗰陣時出完鐮遊關西嘅片，好攰，講唔到，跟住扮下嘢，唔喘氣啦，其實都喘氣，上到去先講。啊！咁多年冇嚟，我係完全唔記得咗咧。原來梯級咧都幾多下，由山腳行上去第一重木都要15至20分鐘嘅時間。得啦，好攰啊！上去。行完之後咧，我嘅小腿咧真係酸咗幾日，之但係可以見到眼前嘅美景咧，真係完全冇所謂啊！頭先我就係想講咧，記得嗰陣時咧出咗個鐮遊關西系列嘅片啦，其中一日就係嚟咗奈良，又上咗嚟藥草山啦。咁嗰陣時應該係咧比較少人分享藥草山呢一個景點嘅。咁出完呢條片之後咧，我就陸續收到好多人同我講咧話咧，跟我上嚟藥草山咧係非常之正，非常之夢幻咯。係啊，都係咁樣。係啦，咁依家再一次上到嚟，就有啲感慨，因為覺得時間實在過得太快啦。咁就8、9年，同埋好開心咯。今日都係一個好好嘅天氣啦，上次嚟都係。記得咧上次嚟嘅時候咧係冇見到咁多鹿上咗嚟噶，有鹿仔加上呢個美景真係太好啦！藥草山咧其實有3重木，咁第2重木就再高啲，第3重木咧就係成座山嘅最高點。越高咧當然景色就越靚啦，不過咧要再行多20-30分鐘咧先到。我咧就怕趕唔切日落前上到去啦，所以今次同上次一樣咧，我都唔上去啦。加上咧第1重木呢度嘅景色咧已經好靚，嚟到呢個位置咧都已經心滿意足，咁就留翻下次第3次嚟嘅時候咧，我再預留時間同埋預留體力再上去啦。
咁今個旅程我哋會喺奈良呢度住2晚，就入咗一間咧叫做奈良町 Settle 塞特雷酒店。咁呢間酒店嘅裝修咧非常之靚，係以木材咧做主調啦，再加上好多唔同嘅日式元素點綴，令到成個空間咧都好舒服、好柔和。我會形容咧佢係一間咧集時尚、現代，同時融入奈良傳統文化嘅精品酒店啊！咁佢嘅地理位置咧都非常之方便，都只係咧距離奈良公園咧大約5至7分鐘嘅步行距離。而隔離就係好熱鬧嘅3條通，夜晚咧出去揾嘢食咧都好容易啊！另外酒店對出咧仲有一片好靚嘅原澤池，天氣好咧加埋湖面平靜嘅時候咧，仲會見到倒影，非常之靚噶。咁我哋喺呢一間酒店 book 嘅房型咧就叫做好萊塢雙床房。咁琴晚咧我哋就已經瞓咗1晚啦，係瞓得好好，勁舒服嘅。而大家見唔見到呢間雙床房咧，俾我哋嘅係2張雙人床啦，後邊唔係單人床嚟噶，而且佢哋仲要黐埋一齊咯。所以咧呢個瞓覺休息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啊。而琴晚 check in 一入到嚟間房咧，係覺得比上網睇相咧更加之靚。首先全間房咧有70%以上嘅地方咧都係用咗我中意嘅木元素，令到成個空間嘅感覺咧好溫暖。另外佢哋嘅天花咧係斜落去噶，我覺得咧好特別，顯得間房咧更加有設計感。而我咧仲好中意呢一個小梳化嘅位置，俾我可以好舒服咁樣用電腦同埋睇電視。浴室、廁所同埋梳洗空間嘅範圍咧都好大，係一個2分離嘅佈局。咁入住期間呢，我哋住客仲可以免費任食休息室提供嘅飲品小食，當中呢仲包括酒精類飲品。而我呢好 surprise 佢哋提供嘅所有小食呢都好好味喎，尤其係南瓜布甸同埋可麗露啊。而早餐嘅食物，旅館呢會因應季節同埋住宿 plan 呢而改變。我今次就係食到呢一 set 呢用蒸籠上嘅健康早餐。全部咧都係用上奈良本地嘅蔬菜同埋食材，品嘗以食材原味為主嘅味道。咁老實講咧，整體咧都係比較清淡嘅，但好彩佢有俾好多調味料咧我哋配搭。咁今個旅程嘅住宿咧，我哋係透過 Rakuten Travel 預約。有冇人同我哋一樣咧都中意用佢哋啊？咁 Rakuten Travel 即係日本樂天集團旗下嘅線上旅行社，亦都係喺日本排名第1嘅線上旅行社啊！所以絕對係信心保證，經佢哋預約酒店係唔需要驚咧會有突然被取消嘅擔憂啊！而我知道咧好多人咧都有個錯覺咧，就係覺得日本集團嘅網站咧只係得日文咧會睇唔明，但係唔係啊！你睇下佢哋係有中文界面噶，而且咧仲好 user friendly 添。我最中意咧係搜尋完之後咧，佢哋嘅酒店縮圖係會好明確咁樣表示咧車站咧最近係邊一個，同埋要行幾多分鐘先到。咁因為佢哋係日本排名第1嘅線上旅行社，所以喺呢度咧會比其他國際平台咧有更多嘅日本旅館選擇，同埋有啲房型咧係國際平台嗰度咧揾唔到噶。當中包括近年咧好受歡迎嘅 glamping 場地，呢度都有好多間唔同嘅款式咧可以俾大家揀。另外，除咗 book 酒店之外，Rakuten Travel 連日本當地嘅租車服務同埋體驗活動咧都可以預約到，係咪非常之全面呢？但係未完啊！我都係最近先知咧，原來依家Rakuten Travel 咧仲提供埋全球酒店嘅預訂服務。係啊，勁多國家都有，非常厲害。咁大家下一個旅程咧，記得試下用 Rakuten Travel 啦。同埋有一個小 tips 就係建議大家用佢哋嘅手機 app 進行預約。因為而家只要下載佢哋嘅 app， 就可以即刻享有預訂日本酒店旅館嘅10% 折扣優惠啊！另外喺依家2025年12月4號至到22號期間，Rakuten Travel 仲有 Super Sale， 預約日本酒店最高咧可享有55% 嘅折扣優惠，同埋仲會額外贈送15% 嘅折扣券。哇，真係非常之抵，大家咧千祈唔好錯過啊！咁所有優惠資訊同埋網址咧，我都會放翻喺下邊 info box 嗰度，咁大家就自己撳翻嚟睇啦。第2日嘅行程，我哋會遠離奈良市中心，搭車咧去奈良比較外圍嘅地方啊！我揾咗2個賞楓勝地，而呢2個地方咧，同時都有超過1000年嘅歷史背景，非常之靚噶。講緊嘅就係長谷寺同埋潭山神社啊！咁依家咧，我哋就過去 JR 奈良站搭呢個 JR 櫻井線過去櫻井站先啊！唔好意思，講錯咗，係冇櫻井線嘅，我哋係搭呢條 JR 萬葉線過去先啱。搭大約25分鐘喺櫻井站落車，然後跟指示去北口，轉搭近鐵大阪線，再搭6分鐘，2個站就會到達㗎喇。
咁我哋搭 JR 同埋近鐵咧，搭咗大約45分鐘，就嚟到呢個近鐵長谷寺站啦。但係到咗咧都仲未到長谷寺嘅，我哋仲要行多20分鐘先到啊！行啦！如果你同我一樣咧，之前冇去過咧，可能會有一種咧，哇，點解行極都未到嘅感覺？因為由車站到寺院咧，都真係有一段長距離，大家出發前咧要有心理準備啊！由車站大約行咗20分鐘咧，終於到達長谷寺嘅入口啦。但係好似仲未完喎，仲有好多樓梯等緊我哋啊！放心，之後嘅樓梯咧都好輕騎，嚟到呢一步咧，已經係可以好好咁樣享受美好嘅來臨噶啦。奈良長谷寺係一座依山而建、具有超過1000年歷史嘅古寺。穿過山門之後，就會見到寺院最著名嘅燈廊，即係呢一條延伸上山嘅木造迴廊。成條燈廊全長大約200米，有接近400級嘅樓梯。不過因為梯級好闊，斜度咧又唔算太大，所以咧行起上嚟咧唔會特別辛苦。我超中意呢個建築啊，覺得好靚，好有特色。咁一路跟住迴廊咁樣行上去咧，就會到達本堂噶啦。長谷寺本堂供奉嘅係11面觀音，係日本國內規模最大嘅木造觀音像之一，高度大約10米，被視為寺院嘅精神象徵。但因為唔俾拍攝，所以揾翻張相俾大家睇啦。咁長谷寺亦都有花之御寺嘅稱號，因為寺內4季景色分明，春季櫻花，夏季繡球花，秋季有紅葉，冬季仲有雪景添。所以一年4季都吸引唔少旅客過嚟欣賞美景。上到嚟長谷寺嘅最高處啦，好開心啊！因為啲紅葉開得好靚啊，望出去嘅景色真係不得了啊！然後咧，加上覺得呢個位置勁舒服，可以同時間挨住啦，然後望紅葉啦，同埋可以望到呢個長谷寺本堂觀音堂嘅歷史建築咯。我覺得呢個角度非常之正，過嚟試下。好舒服㗎，挨住，係咪啊？有去過鎌倉嘅朋友可能都知，嗰度同樣有一間長谷寺。而其實奈良同鎌倉嘅長谷寺係有淵源㗎。相傳佢哋兩尊觀音都係由同一棵嘅神木雕刻完成，一尊就留咗喺奈良，另一尊就被放到海上邊，最後就漂流到鎌倉。所以兩間寺都叫長谷寺，可以話係一對姊妹寺院啊。長谷寺本身仲有一座好有代表性嘅五重塔，係戰後日本首次建造嘅五重塔嚟，所以又名昭和的名塔。但依家就修復緊，唔知下年櫻花季佢完成工程未呢？估唔到呢棟買御守嘅地方竟然有一間鋪咁大，而且啲御守又係設計得好靚。最後我就買咗一個紅葉櫃限定，同埋一個可以打開櫃桶見到觀音嘅御守，好有趣啊！下一站我哋過去另一個山頭，去位於奈良櫻井市嘅潭山神社。咁由長谷寺過去潭山神社都係一個順路嘅行程。佢哋嘅地理位置係咁樣，坐公共交通工具都要喺櫻井站作為一個中轉站。咁我哋搭近鐵去返櫻井站之後就去南面出口。我哋要揾1號巴士站搭巴士過去啊，車程大約25分鐘。喺總站嗰度落車就可以。落車之後雖然要再行，但就冇長谷寺行咁耐，行6-7分鐘就到噶啦。入場要俾600yen一個人，之後佢就會俾一個膠袋我哋，用嚟做咩呢？好快你就會知。潭山神社又係一個有過千年歷史，同時被大自然包圍嘅神社，而佢嘅紅葉豐盛度真係我呢幾日去過所有景點入邊最高嘅一個。哇！我覺得呢度好似一個深山秘境啊，黐線好靚啊，啲紅葉勁豐富咯，係爭咁一啲嘢，就係陽光啊！陽光去咗邊啊？明明剛才長谷寺都勁好太陽，轉一轉場太陽就唔見咗啦。
大家啱啱見到咧，眼前呢一個咧就係潭山神社咧最 iconic 嘅建築啊，就係全日本唯一嘅13重木塔啊！咁咧咁樣齋睇都已經好靚啦，但係話你知，我哋移師過去呢條樓梯咧，影過去咧係不得了噶，即刻去片。係咪誇張？係咪靚先？呢個畫面絕對係我喺日本咧見到最靚嘅多重塔景色啊！潭山神社供奉嘅係藤原鎌足，佢係日本古代國政改革大化改新嘅核心人物。潭山神社咧就係後人為咗紀念佢咧而建立。之後我哋進入神社最靚嘅地方啦！入嚟俾入場費嗰時咧已經有2個膠袋噶啦，就係為咗裝咗我哋嘅鞋，又除鞋咧先可以入去呢度嘅。呢度咧係潭山神社嘅拜殿，亦係大家咧靜心參拜嘅地方。最大特色係拜殿外邊延伸出一條咧建喺山坡上嘅空中走廊，望出去嘅視野咧超級開揚。滿山嘅紅葉，再加埋一整排古燈籠嘅點綴，哇！真係靚到好似一幅畫咁啊！呢度係潭山神社上邊咧最令我難忘嘅景色。啊，唔係，更正，我覺得甚至係全日本其中一個咧我最難忘嘅景色添啊！突然間竟然落起雨上嚟，但係最搞笑係唔知佢係咪聽到我嘅訴求，雖然落雨，但同時竟然出埋太陽啦！呢度嘅紅葉咧好似咩顏色咩品種都有咁，真係好鬼靚。同埋咧，我好中意呢度嘅人咧，唔算太多。大家有機會嚟關西賞楓嘅話咧，真係好推介大家過嚟潭山神社啊！最後一日嘅行程，咁今日咧我哋去嘅地方咧都係圍繞翻酒店嘅附近。咁本身咧第一個去嘅地方咧係想去酒店附近呢一個寺廟興福寺嘅，因為咧嚟咁多次奈良咧我哋都冇去過，但係我哋發現佢嘅重點5重塔咧而家進行緊修復工程啊，睇下圍住晒噶，所以咧都係唔去啦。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去一個咧可能好多遊客咧都未必識嘅奈良隱藏景點啊，都係喺呢度附近噶。Go！ 點解我話好多遊客都未必識呢？因為喺我 plan 呢次行程之前呢，我都未聽過噶。咁呢個地方就係叫做吉成園，係位於春日大社同埋東大寺之間，步行過去呢非常之方便。內裏嘅空間呢比想象中大，係由3個呢風格唔同嘅庭園組成。首先一入去係以祠堂為中心建造嘅祠之庭，即刻上去呢個高1級嘅涼亭睇下先。哇，又係好靚啊！除咗靚呢，我都唔知點形容啦。祠之庭係以祠堂為中心，再融合周邊嘅自然景色，呈現出一個日式建築同大自然融為一體嘅景觀俾大家。呢一刻以呢一個天氣、呢個溫度、呢個季節，眼前呢一個風景，我覺得我坐喺度坐3個鐘都冇問題。之但係我就冇預留到3個鐘嘅時間啦，下次先留啦。依家繼續跟指示，順路行過去第2個庭園台之庭。哇 ！Oh my god！ 我好驚訝，點解免費嘅地方可以咁靚噶？黐線噶！咁我睇翻先知呢，原來呢個庭園呢本身嘅主角呢係青苔，以厚厚一片嘅青苔覆蓋地面呢為特色，所以呢就叫做台之庭。但呢一刻呢，我係完全忽略咗嘅，冇計，紅葉門呢實在太搶眼啦。咁吉成園係建於1919年，至今呢已經有過百年歷史。呢片地原本係屬於興福寺嘅分院，之後呢就變成咗私人庭園。喺昭和末期呢就交翻俾奈良縣管理，到咗1989年呢就正式免費開放俾大家參觀。哇！我估唔到佢已經開咗咁耐，但係我而家先識佢啊！繼續去埋第3區茶花之庭，但因為嚟嘅時候呢唔係花季，就冇花可以觀賞，所以喺度都係繼續欣賞紅葉。咁庭園嘅中央呢有一座涼亭，坐喺度感受空間，又係一件好舒服、好放鬆嘅事啊！
相比東大寺、奈良公園等嘅熱門景點，呢一度嘅人潮呢，簡直係天淵之別，實在太開心咧，可以嚟到呢度啊！跟住我哋去飲茶，喺 Google Map 揾到一間好靚嘅茶屋，叫做茶論，係由百年老鋪中村正七商店開始嘅。呢一間店咧係由一座咧大約有130年歷史嘅丁屋咧改建嘅，睇下非常之靚。我對於呢一啲古民家嘅建築又可以食嘢嘅地方咧係不能抗拒嘅。出邊有個庭園，呢度咧又有好多舊式嘅木結構，真係好正。咁呢度主要係飲茶啦，咁大家就可以配合埋一啲和果子同埋甜品嘅 set 度咁樣叫咯。咁我哋就嗌咗一個薄茶配和果子，同埋一個抹茶 latte 配一個抹茶Affogato 啊，應該係 Affogato。佢呢杯 latte 係好熱，但係咧摸上手呢個杯咧係一啲都唔熱嘅。同埋喺飲茶嘅地方飲嘅呢杯 latte 真係唔同啲嘅，唔知點解，因為你嗌咗 low sugar，就唔係出邊飲嗰啲好甜嘅抹茶 latte。好濃嘅抹茶溝落去個雪糕度，好正個茶味，超級濃。之後就係呢一個淺茶，就係用咗日本茶道嗰啲杯奉上。如果你都中意置身喺日本古色古香嘅建築，又想放鬆身心，體驗日本茶文化嘅話咧，呢度咧就好適合你啦。相信大家咧應該發現啦，今條片咧就冇乜介紹餐廳嘅，因為我就想 focus 翻喺景點嗰度啦，所以食嘢方面咧我就冇刻意揾任何特色餐廳。點知咧食過幾餐咧都幾好味喎，係有驚喜噶，所以我就決定用一個倒敘法咧，輕輕再介紹埋俾大家啦。第一間係聽聽 cafe， 位於東大寺附近，招牌應該係和牛肉檔，但係咧我係被佢嘅漢堡扒蛋包飯驚豔到，蛋咧好滑好香，飯咧又炒得好好味。夾埋一齊，勁有質素。第二間係奈良近鐵站附近嘅座銀雞白湯拉麵。我知道咧佢全日本咧都有好多間分店，甚至咧香港都有。咁呢次咧亦都係我第二次食，唔知點解咧，我覺得仲好味過咧第一次我喺神戶食嘅時候。厚實彈牙嘅麵條，沾上呢一碗濃厚嘅雞白湯，實在不得了啊！第三間就係一間叫做清善嘅炸豬扒店，睇埋相都應該 feel 到佢真材實料，皮薄肉嫩啊！好多肉汁啊！咁食嘢嘅環節咧就唔好俾佢停。最後一站，我決定喺三條通呢度掃一掃街先。三條通係奈良市中心其中一條咧最重要嘅主街，由 JR 奈良站可以沿住三條通一路咁樣行入市中心，再通往奈良公園等嘅主要景點。街道兩旁咧有大量商店，包括手信店、雜貨店、餐廳、咖啡店、甜品店等等等等，係買手信啦同埋揾嘢食嘅好地方啊！咁當中最具人氣嘅鋪頭一定非中谷堂莫屬。中谷堂咧係奈良超人氣嘅老字號麻薯店，佢哋嘅艾草皮麻薯咧真係好好味，有彈性得嚟咧仲超級柔軟，大家都應該睇得出佢嘅柔軟度。咁裏邊嘅紅豆餡咧唔算太甜，夾埋一齊食咧實在太美味啦。但鋪頭咧圍住咁多人咧並唔係排緊隊，因為好多人都係為咗睇佢哋呢一個高速打麻薯表演。唔知點解我睇嘅呢一次咧一啲都唔高速，究竟係已經唔再高速啊，定係純粹呢一次唔高速呢？下一間咧就決定幫襯三條通呢一間日本水果大福專門店，佢哋有好多水果餡料嘅選擇，我全部咧都好有興趣試啊！但因為佢價錢咧其實都唔平，所以咧我最後只係揀咗兩款，就係蜜瓜同埋蜜柑。我係鍾情蜜柑嘅大福多啲，首先覺得佢嘅賣相好靚。同埋食落咧都夾過大福皮多啲啊！好多汁，好味。最後我哋喺三條通咧揾到呢一間門面好靚 ，Google 評價咧好似都唔錯嘅 cafe。點知其實冇乜特別嘅啫，食完都冇乜記憶點，唔係好值得推介。可能因為我哋啱啱咧先飲完正宗嘅日本綠茶，覺得個對比咧實在太大啦。唯一唔錯嘅地方咧係內裏嘅環境咧都好靚，大家行到攰想坐低休息一下，呢度都好適合嘅。係啦，咁就再一次多謝大家睇片睇到尾，亦都再一次多謝我自己有完成一條片啊！耶！咁就希望大家繼續中意我嘅分享啦。咁我哋就下個旅程下條片再見，拜拜。